翻嚟我哋繼續同 Freddy 分享一下佢哋嘅一啲創業經歷同埋佢哋 App 嘅未來發展。係啦 ，Freddy 啊，我想知道啦，其實當初點解會開發 Stories 呢一個 App 嘅？在疫情的期間呢，我和我的 partner 就會想、啊、其實未來半年都未必有錢回來了、那會不會在不想錢的情況下最喜歡做也覺得最有、機遇的會是什麼呢、那我們就開始去 observe 一下到底有什麼在疫情裡面一些人是轉變了的 behavior。 那其中有一個呢，就是我們見到戴著耳機的人多了很多，咁同埋睇一睇個 podcast 嘅 market 咧，係每年有 30% 嘅 growth 嘅。咁、而去 pay 一啲 premium podcast 嘅人咧，都有陸陸續續係咁提升。咁所以我哋就見到、一個 audio 嘅 economy， 再加埋一啲實體咧，點樣可以揾到一啲我哋最喜歡做嘅嘢，又做得最得心應手嘅？咁就加咗 travel 嘅元素 ，online 同 offline， 再加埋 audio economy。咁樣就擺曬落去之後咧，就覺得呢一個 Stories 嘅walking tour with audio 係有得做嘅，咁所以嗰陣時就會有呢個想法咯。哦，咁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其實你哋公司嗰個 business model 係點樣？公司嘅 business model 咧就係 freemium model 嚟嘅，咁一般用家去 download 個 app 唔使錢啦，去用裏邊嘅 basic function 去聽好多嘅嘢都唔使錢。只不過咧有一啲專家或者學者或者機構去做嘅 premium content。咁以往咧 face to face 嘅步行團咧可能要收$300一個，咁一個人就係兩個鐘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將呢啲內容變咗做聲音去擺喺嗰個 location 上面咧，佢就要做一個 subscription 先會聽得到嘅。咁我哋就預計就$38係24小時。咁就變咗你真係要去 join 跟住呢個大師嘅聲音去行咧，都係俾1/10嘅價錢就 OK 啦。哦，咁你哋其實喺開發呢個 app 嘅過程啦，你哋個團隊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咁樣？團隊嘅困難，開頭咧就喺個 business model 嗰度有一大個爭拗嘅，咁就係諗到底我哋係行 Wikipedia 嗰種，每一個人都可以擺好多故事啊，定係淨係專家團隊好 premium 咁樣嗰種？咁咧開頭就收集咗數千個故事嘅，全球各個地方，包括喺冷門到去到不丹啊，去到哥倫比亞嗰啲我哋都有，因為我哋其中一個 co-founder 咧就喺聯合國裏邊做嘢嘅，咁變一個 network 就非常之大啦。咁我哋另一個 tech 嘅 co-founder 就係牛津大學嘅一個尖子啦，咁係一個德國人，咁佢就變咗我哋嘅 network 咧去 shout out 俾我哋嘅朋友啦，或者一啲夥伴啦，都係全世界。咁我哋先發現咧，嗰個用家其實就唔係喺散落全世界，我哋一定要有個 focus。咁我哋個 focus 咧就着重喺亞洲嘅一個 top 10 travel city， 咁香港係其一啦。Bangkok 是其二，所以我們這兩個 city 是我們的主打，就變成我們的即開發的困難、爭拗，現在就縮到去暫時 focus 了在香港搞定先，然後Bangkok 就是第二步這樣。可不可以說一下其實你們現在那個收錄海外的一些內容的進度是怎樣呢？那個就是如果有當地的一些專家學者團體去幫手錄製這些故事呢，是會得心應手的。咁譬如我哋喺泰國啦，有我哋嘅夥伴啦，會喺唔同嘅地方開始有陸陸續續有一啲團體去問如果我哋想講我哋嘅故事，譬如喺新加坡，咁嚟新加坡嘅人即係除咗係做 business 之外，到底係去邊嗰啲地方可以理解到佢背後好深刻嘅文化啊、故事啊、建築啊、歷史啊嗰啲咧，咁係好好嘅。咁我哋都有 target， 譬如喺東京。喺京都，咁呢啲咧就係啲香港人好想去嘅地方。咁我哋都有做一啲少少嘅調查啦，將如果有可以去翻旅行，又有用廣東話或者係英文啦，去帶佢哋深入認識，譬如京都嘅文化、古蹟啊、故事啊，係聽得明嘅，係 essential 嘅。覺得$38抵唔抵？咁連我阿媽嗰啲咧都話好抵喎。同埋聽得明，如果廣東話仲好啦咁樣。咁我哋都有去開發呢啲揾啲即係日本通啊啲專家，但係暫時去唔到旅行就講呢啲就都係得個痛字。咁我想知道你哋個 app 咧，到時會係希望係俾翻啲本地人用啊，定係俾一啲遊客用啊，定係點樣嘅咧？暫時我哋中文英文就主打嘅，咁就變咗即係任何識得英文嘅人都可以去 travel 去講啦。咁中文就再細分成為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啦。咁暫時喺香港咧都係呢三語兩文嘅。咁去到外國嘅時候就睇下到底我哋揾到啲邊啲嘅 partner 去做，同埋我哋嘅即係 translation 嗰個團隊做嘅力量有幾多咯。咁亦都有一啲係叫做speech to audio 嘅 technology 啦，咁我哋就嘗試去有一段嘅，譬如廣東話嘅嘢，就會唔會有到嗰啲聲音係好自然去聽得到？咁呢個我哋都係嘗試去揾緊呢啲嘅夥伴咯。哦，明白。咁即係海外旅行嗰部分，可能就可能要等到真係
疫情通關即比較順暢一點之後才會考慮推出那個跑是啊但是現在製作都有的即譬如我們在、一些內容可能在北京啊在上海啊廣州啊那都會陸陸續續都已經有那麼 One Day 有得通關啦又或者可以出到國啦那就會、希望這個 App 是適合到所有即 Independent Backpack 那些人啦就不用做三個小時功課看了兩本書才知道那裡、是怎樣去欣賞那裡的地方就讓那裡的當地專家用最簡樸、最、有深度的內容呢去介紹我們怎樣欣賞到眼前的美景、那除了聽故事啦之外啦其實會不會還有其他的內容或者其他的一些功能你們考慮加入那個 App 呢暫時我們找到一些是挺好玩的就是一些 checkpoint那些就是在那裡做一些 task 或者做一些 interaction 或者消費等等一般就是、都有的譬如一個、超級市場然後很多地方去吸引那些呢、我們是做到這些的現在都是開發當中那、以我們的合作夥伴、Oh My Kids 在九龍城就要小朋友去、八個地方去儲到那些、做到那些 task 然後去、換領的不同的、一些物品那是很好玩好讓到人去投入同埋就係、是一般佢哋就咁去叫做行九龍城同咁樣去玩呢其實係唔同嘅係啦咁我哋就會覺得啊其實親子嗰、那個市場係可以 target 啦亦都將一個 app 又有教育意味又有 entertainment 咁就變咗一種、edutainment 咁樣去做呢其實係好、有趣同埋市面上好少囉咁你哋係咪而家都有同嗰啲商户嗰啲合作嘅？商户有合作嘅，咁包括一啲酒店啦，咁佢哋就係裏面嘅住客，可以係 download 咗呢個 app 之後咧，就 explore 周圍嘅地方啦，包括埋一啲accommodation 嘅地方啦 ，hostel 啦，一啲古蹟嘅地方啦，咁佢哋就會本身自己會有個專家帶團嘅，咁但可能一個禮拜一個 time slot。咁你喺 weekday 或者嗰個禮拜唔係呢個時候 miss 咗嘅咧，你都可以自己 download 個 app， 咁就去叫做自助導賞咯。咁呢個幫佢哋解決到唔少嘅問題。即係都有同啲酒店方面合作咁樣。咁有冇考慮過可能同旅發局嗰方面合作咧？希望啊，非常之希望啊。咁我哋都有嘗試諗緊一個 proposal 去寫俾佢哋去做，因為呢個係關於 smart tourism。咁就讓到、旅客啦可以好方便咁樣去理解到，即係香港一啲可能少啲報道嘅地方啦，幫到去 drive 多啲客人啦 ，stay 喺香港 stay 耐啲啦，同埋就係、讓佢哋欣賞到香港獨到之處，中西交匯各種各樣。你預期一下啦，即係其實可能疫情之後咧，嗰、那個旅遊業嗰個發展嗰個方向會唔會有啲唔同咗？可能會係。以往的大團變成小團啊，咁樣你會係點樣諗咧？香港旅客6500万啦，喺疫情之前，咁就會變咗我哋都、叫做唔係每一個我哋都 serve 得到嘅。咁我哋以 Stories 為例啦，去 serve 嗰班咧就係、是、好用手機 technology 咁樣去行，亦都對一啲深度故事啊、親子玩樂啊，或者係、teenagers 去 explore 啊嗰邊咧係特別有興趣嘅人。如果他純粹是要排隊買名牌 which is good 啦、他們可能 對這個 app 的、那個、吸引程度不是最大、但我們中間有一些譬如是文青 type 的那邊會、那個嘗試 會高一點就會讓他來香港不只是去十大景點可能去完之後也都會 explore 再 niche 一點或者去一些外島譬如鹽田仔、啊、那些呢那我們都會 map 一些故事讓他們不需要有導遊的角度都深入理解到當前的故事哦、即其實個 app 就已經可以取代了導遊的角色取代我們又不敢說不過呢就、可以讓一班、願意使用 technology 的人有多一個選擇、那是不是通常都是比較可能一個兩個這樣通常是三五知己啦然後會覺得、譬如 Explorer 中西區的教會歷史咁樣咧，咁佢哋就會覺得、啊、如果 有導賞咁啊最好啦。如果冇導賞，有呢啲聲音導航咧，喺每個地方到底、主教山裏邊嘅主教府係點樣嘅？聖 John Cathedral 係點樣嘅？咁佢哋會覺得、有呢個選擇咧係好好嘅，即係唔使自己做好多功課嘛。哦，係。咁最後咧，我想問一下你哋公司嚟緊之後嗰個發展會係點啦？同埋想知道你哋公司依家仲有個有冇投資者啊？投資者我哋就一路有傾緊嘅，咁好就係好在即係數碼港啦，咁有一個
incubation program， 咁你就入咗去，咁然之後中間嘅發展咧，數碼港都大力有幫手去讓我哋發展得更加快啦，走出去香港唔同嘅市場嘅一啲支援啦，咁變相咧，我哋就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好希望有唔同嘅投資者，包括係香港啦、國內啦，或者係海外嘅，咁暫時叫做睇得明我哋嘅 model， 亦都覺得tourism innovation 嘅 technology 去投嘅咧，都係一啲新加坡嘅資金同埋泰國嘅資金。咁我哋就未100%同佢哋傾好嘅，咁我哋都佢哋都係賺錢嘅人啦，就會覺得你個 model 要好多人去用，然後又用得好開心，你啲專家學者嗰啲都又講得到，然後又用得好，咁其實呢個 app 咧係前途無可限量嘅。哦，咁你哋嚟緊，因為依家仲係一個 pilot test 啦，咁有冇話係幾時之後會出一個正式版或者出個？靚少少個版本係啊，而家呢個真係要係啲先頭部隊先用嘅，咁就變咗大概係過咗農曆年啦。咁我哋嗰個 team 就不斷去改進裏邊嘅 app 啦，會靚仔好多啦，會好用好多啦。就希望嗰陣時會讓大家用得得心應手啲。嗯，好啊，唔該曬。好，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